明仔就喺 Flat 嗰度出咗條片，咁就指控呢一個新假期呢，就用咗佢個相啊嚟做一個新聞。個新聞就係講一個有移英嘅港男，咁就借咗啲錢，咁啊準備走佬去英國啦。咁但係講之前呢，咁不如直接睇下條片先啦。今朝睇新聞真係啤一聲，港男懶醒自爆移英前向銀行借巨款唔還，跟住佢係用咗我張相。What the fuck? What the fuck? 新假期點解啊？點解啊？即係一個港男去英國，你就諗起我啦，你淨係諗起我啫，係嘛？可唔可以答下呢一位網民嘅問題？解釋下點解用明仔幅相啊？點解你唔用自己張相？跟住內文仲有個噃，好堅持嘅喎，你睇下嗱，佢係用另外一張相。點解咧 ？Why? Quark? Why? 阿國咁正如條片所見呢，首先件事係完全唔關明仔事啦。咁當然佢喺右上角有寫到係劇照嘅，但係呢個問題就係佢用咗嗰張相呢係唔止一次嘅。如果你有撳入去個內文嗰度睇，並且呢單新聞呢係出咗2次嘅。咁而第2次嗰個 post 呢，咁啊佢就已經 delete 咗㗎啦，好明顯。咁而第2次出嘅 post 咧，同樣都係用翻明仔嘅相，即係你話你要講移英港男冇乜問題，你話呢張係劇照用一次，咁雖然其實都有啲問題嘅，不過但係算啦，我哋係咪？咁但係點解出到第2個 post 都依舊要用明仔嘅相呢？嗱，我哋喺個你見到啦，我喺 search 嗰個出面係揾到嘅，但係入到去呢係睇唔到㗎啦，即係佢已經係 delete 咗。咁但係我哋由出面睇已經係證實咗佢係再一次咁用呢張相啊嘛，咁所以嗱，少不免呢，即係會喺我個角度或者明仔角度就有啲誤導人啊，其實都唔係有啲，其實都幾誤導人啦，就好容易俾人誤會咗，就係明仔就係嗰個當事人，而且亦都可能係睇唔到右上角劇照或者張圖比較細係啦，因為張圖比較細，咁即係字比較細啦，咁好容易睇唔到右上角啲字。咁而且亦都正如啱啱所講啦，咁你用咗幾次呢張相，仲要出2個 post， 咁係唔係你有誤導成分呢？咁而明仔出呢條片之後呢，佢出咗2個鐘嘅啫。咁然後我再睇翻咧，咁嗰個即係正如啱啱所講啦，第1個 post 唔見咗，但第2個 post 咧都依然仲喺度嘅喎。而喺右邊嘅留言咧，我哋都係見到有啲網民啦，咁啊鬧呢啲個新聞咧。其實因為我已經係分唔到啲網民究竟係鬧佢係知道咗入邊講嘅港男係唔係明仔定係明仔咧？即係可能有啲網民唔係成日留意呢個新聞㗎嘛，咁佢哋鬧嘅時候可能見到張相係明仔，咁但係佢唔知佢係明仔嚟嘅，咁啊照鬧咯。咁而同時喺 Flat 嗰度咧都有網民就同阿明仔講：你不如告佢啦，係咪先？即係用你啲相。咁我又覺得其實都好合理喎。即係你都唔係用咗一次，仲要你2個 post 都係用翻同一個人，用翻明仔啲相，我覺得告佢都好合理喎。即係我當啦，我就算啦，衰啲講句告唔入啦，係咪？即係呢啲好難告得入噶嘛，即係右上角有埋 credit。咁但係有個阻嚇性啊嘛，即係你話俾人知，你唔好亂咁用人啲頭像，呢個係最有效保障到佢自己或者係保障埋其他 KOL 嘅一個方法啦。咁今次條片亦都嚟到呢度㗎啦。如果啲咩想講，歡迎喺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中意條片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我係米哥，我哋下條片見，拜拜。